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嘅靈修分享主題係逆境中嘅堅強。無論係喺工作、屋企、學業定係日常生活，逆境隨時都可能出現。你控制唔到佢幾時嚟，又估唔到佢點樣發生。咁當逆境突然衝到埋嚟，我哋點樣可以變得堅強呢？老實講，人喺衝擊入面唔可能即刻變堅強，真係要俾啲時間去適應同埋調整。首先，我哋要留個空間俾自己冷靜一下，沉澱同埋消化喺心入面嘅情緒。此外，喺逆境中一定會有情緒，我哋可能會用盡所有方法去揾一條令自己安心嘅路嚟療癒自己嘅內心。正如以斯拉記7章28節講：我因耶和華我神的手幫助，得以堅強。人嘅有限使我哋冇辦法滿足自己，有時反而因為軟弱俾情緒拖咗我哋跌入漩渦。但神用佢大能嘅手拉起我哋，唔想我哋喺困境入邊。問題係我哋肯唔肯伸手俾神幫我哋呢？神一直都喺度，只係我哋願唔願意接受佢，陪我哋一齊行過所有順境逆境嘅日子。憑住信心同盼望，冇一個逆境係唔會過去㗎。回望返人生嘅經歷，其實每次風浪都係磨練嘅機會，令我哋嘅生命更有韌力、更堅強。如果我哋用正面嘅角度去諗，將逆境睇成成長嘅功課，就可以喺逆境中講得出，呢次經歷令我更堅強，感謝神。